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就適逢同個客驗收水電嘅，咁都帶大家睇埋驗收水電嘅過程啦。嗱，通常咧我哋就會點樣驗收咧？電嗰方面咧就會睇下電線，咁啊供電係咪正常啦，有冇電到啦，同埋最主要位置有冇錯咯。咁我哋會對住家私圖啦，因為我哋係連家私就一體性去設計嘅，即係話室內設計就連家私一齊做咯。咁我哋變相會夾到個家私圖咯，喺呢一個位一定要開個電掣嘅，咁我哋咪喺呢個位開電掣咯。咁啊同客人對圖啦，睇下個電掣位有冇做錯咗啦，會唔會整體同一個 level 啦？呢一啲位有冇做漏啦？譬如好似呢啲乾纖線啦，咁啊將來會走翻過去電視機嗰邊擺 volta 啦。咁啊 volta 嗰邊check 咗冇問題啦，呢啲就會做翻條引線啦。呢個就主位嚟嘅，我哋會引翻條電線，就引翻過去電視機背嗰度咯。咁如果 check 過晒電燈個佈置位置冇問題啦，通電正常咧，咁我哋一般都會睇翻呢一度咯。嗱，咁呢啲冇問題啦 ，check 過晒。嗱，跟住我哋新做電箱啦，呢一個就係嗱咁新換嘅 fuse 咧就全部換過晒。嗱，咁而家一般大路咧都係輕卡或者斯內德㗎啦。咁我哋會 mark 翻低啦，每一組 fuse 唔同嘅用途。咁啊，漏電斷路掣啦，正唔正常啦？同埋呢一個總掣正唔正常啦 ？fuse 正唔正常啦？因為呢一個全部都新換嘅，咁啊會配翻輕架 fuse 箱啦，同埋輕架 fuse 嘅，係啦。嗱，呢個電掣就新換嘅。咁好啦，同客人車完電啦，咁啊供電正常啦，位置冇問題，就會通常咧接住落嚟就會 check 水喉嘅。嗱，咁啊全屋都係新做嘅，呢度啲水喉。咁就會 check 翻啲咩咧？嗱，呢啲去水位置，咁我哋咧就會拍片啦，同埋影相做記錄嘅。我哋又會喺呢一度放水啦，駁條水喉，咁就會幫客人睇埋有冇塞渠嘅跡象嘅。咁如果有塞咧，就會趁今次裝修去通埋渠啦，幫佢。咁就繼而咧就會谷綁啦。嗱，咁谷綁係咩程序咧？嗱，呢一個就係日本嘅谷綁機嚟嘅。咁好啦，嗱，首先咧谷綁我哋就會翻嚟呢個閘掣，嗱，咁會新做一個英國嘅閘掣啦，總掣啦，即係水喉嘅總掣。嗱，咁閂咗呢個水喉總掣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谷綁俾客人睇嘅。嗱，咁會顯示當前嘅水壓，即係呢一棟大廈而家當前嘅水壓。咁啊，大家都係用緊，而家呢個刻度係40啦。嗱，咁我要試佢有冇漏水咧，我首先將個閥門開咗，咁我哋咪加壓咯。嗱，咁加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已經升咗6個刻度嘅個磅數，咁即係話已經超出咗佢正常嘅水壓60%。咁我哋繼而就係睇下佢有冇漏水嘅啫。咁我哋閂翻個閥門啦。咁我哋就睇呢一個磅標會唔會跌磅。如果冇跌磅咧，佢係正常㗎啦。咁好啦，嗱，而家谷緊磅嘅時候咧，咁啊加大咗呢一條冷水喉嘅水壓嘅。咁呢條冷水喉我哋亦都駁通咗條熱水嘅。咁我哋主要咧就帶谷咗磅之後啦，就主要帶客人睇一睇。嗱，呢啲疏結位置有冇正常滲水啦？嗱，咁我哋可以初步就肉眼去觀察嘅。嗱，目測係冇水嘅呢一啲位置。如果正常有滴水咧，呢度已經係深色咗㗎啦。跟住呢啲位置啦，有冇滴水啦？閘掣呢啲位置啦。咁啊，沿住一路睇啦，因為全屋都係新鋪㗎啦，呢一啲英國銅喉嚟嘅。咁啊，一路去翻廁所呢一邊啦。嗱，咁廁所呢一邊咧，呢一條就係駁翻落熱水爐㗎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啲位置啦，有冇滴水？嗱，呢啲曲位有冇滴水咯？咁其實目測都會望得到嘅。嗱，咁你就摸下佢啦，有冇水咯？咁呢啲係完全正常嘅，冇水到嘅。OK。